單直房。好啊，對唔住啊。鐘 Sir speaking。我而家開緊會。對唔住。你個女係姓方㗎喎，點解你自己稱呼自己做鐘 Sir 嘅咧？係咁嘅。鐘 Sir 我名嚟嘅。其實我全名叫做方中信。方中信都係我哋啲親戚嚟。在下真係孤陋寡聞。請問個 Sir 字係點寫㗎？Sir 字Sir 字就係真係活到老學到老，原來個 Sir 字真係有得寫嘅。有得寫嘅。正話我哋傾到